裝個樣咯。有啲真係譬如有啲係二手買翻嚟嘅，咁見到佢已經個面花咗咁樣嘅話就會改咯。好啊，咁唔該晒你啊 Cathy。好開心咧，就揾嚟咧，就專門咧為呢啲蛙咧做衫嘅朋友 Stella。Hello Stella。Hello， 你好。我知道咧，你本身咧都係一位時裝設計師啦，所以咧對於做衫嚟講咧，對你可能係冇難度嘅。咁但係其實我自己一路都諗啦，即係幫人做衫同幫蛙做衫，其實分別應該都幾大㗎。係啊，因為做人咧，你就要跟潮流觸覺啦，或者每一個客人嘅體型啊，或者成佢年齡，令你去分別設計唔同嘅嘢俾佢啦。但係蛙佢就得一個樣咯，同埋就你可以，即係你又唔使問佢你中意着乜嘢啊咁樣，咁你做俾佢着咯。只要你自己覺得我中意咁樣，我就做俾佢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做蛙咧，因為佢哋嘅體型嘅 size 比人肯定係細啲、少啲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譬如有啲位我哋好，即係譬如你想做一件衫靚啲，可能 details 位會係比較注意啲啊咁樣。但係你咧，即係人就話，譬如 details 位你可以細極都係有限，但係蛙佢哋本身個 size 已經好細噶咯，再去做 details 位會唔會真係好有難度咧？其實當我做咗咁多年嘅時裝設計之後咧，我第一次做 B 女嘅衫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好棘手啊！因為我哋平時用開呢啲咁嘅衣車咧，佢係好大架啦。對，佢有呢個速度同埋佢係比較快啦。咁第一件其實我都覺得好難嘅，咁但係慢慢習慣咗，而家都 OK 咯。咁對於新學做蛙衫嘅小朋友或者大人咧，我就覺得譬如太細緻嗰啲位都係用手縫會較為好啲。但係其實咧，譬如喺即係做衫嘅用品上面咧，會唔會好難揾咧？喺澳門？澳門咧，其實唔止做蛙衫，其實就算我哋大人做衫都會好難，因為物料嘅供應其實真係好少。同時咧，你做蛙衫咧，你又要揾啲譬如花布，你要好細緻嘅圖案啦，大嘅佢一條裙都用唔到一個花，咁就較為難啲咯。同埋好似有啲 accessory 啊、啲紐扣啊呢啲咧。即係好細，你就冇可能喺澳門揾到咯。係啊，即係譬如我哋人嗰啲就可能容易揾啲喎，啲紐。咁但係你話即係 accessories 呢樣嘢係即係細緻啲細啲㗎嘛，所以更加難揾。咁但係通常喺邊度揾嘅咧？呢啲材料？自己就會去香港揾咯，但係香港行到幾條街，其實都係得一間有得賣咋。係啊，咁有啲就去台灣啊，或者喺網購啊咁樣咯，但係可能就會貴少少咯。但係香港你如果咁買，佢又要批發價，要你買一粒。咁你百幾蚊你百幾粒，如果你自己翻嚟做嘅，又好似多得滯，又唔係幾啱用咯。即係如果開班授徒咁一大班人用，咁就可能會好少少啦。但係自己即係做一件半件，可能就太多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咧，即係譬如啲布咧，比我哋平時，譬如呢一啲咧就好大塊啦。咁冇理由咁大塊去做一件細細地嘅衫噶嘛。咁呢啲咁細細塊嘅布又難唔難揾呢？細細塊而家好多啲鋪頭或者格仔鋪啊，或者好似呢啲咁，佢都係買咗喺台灣或者日本入咗一個大嘅翻嚟，然後分開細，咁比於做一兩件嗰啲小朋友或者嗰啲玩蛙嘅朋友就會好啲咯。如果唔係你買，你最少你去布鋪都要剪一碼啦，剪一碼翻嚟做咩咧？做一件衫可能要一角落啫，剩翻嗰啲又唔知嚟做乜啦，咁又有啲浪費咯。我有個環保啲嘅諗法就係咧，譬如有時我哋啲衫咧舊衫咧，即係着咗可能已經唔再着啦，都可以用嚟咧，即係練下做衫都 OK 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其實係可以㗎。咁但係譬如澳門啦，即係譬如我想去學衫啦，想即係幫即係自己有玩開蛙咁啦，咁就想即係教即係幫佢哋做一件衫咁啦。但係有冇地方有冇途徑係可以俾我哋去學習去幫蛙做衫咁咧？其實咧，我已經2年喺CPTTM 咧就暑期活動咧，CPT 同教青局合辦咗個課程，就係手縫公仔衫嘅，已經辦咗2年㗎啦。但係咧就好抱歉，即係其實個名額佢好有限咯，一班得22個小朋友咯，佢由14歲至到25歲學生咁樣咧，所以就其實好難報嘅，你一定要抽到第一日，仲要朝早你先要報到嗰個課程咯。但係其實都好踴躍，好多人想參加呢類型嘅課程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好多㗎。我見啲女仔佢哋個上課出席率好高下嘅。咁啊，唔該晒 Stella 啦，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咧做蛙嘅衫嘅心得啊！只有最新、最精彩嘅 music video、MV 視頻，喺唔同嘅
節日裏邊咧，有冇啲難忘嘅經歷？你哋係曾經發生過？唔係關節日事嘅，係關嗰個情景點樣可以同佢男朋友浪漫啲。因為我男朋友係處女座，係咪你知道佢處女座，你先接受？你先接受佢追你㗎？我細死！你唔守個規矩咧，係就唔好玩，係啊！你個個都係咁。逢星期二晚8:15，澳視生活花花女世界。澳視生活拉近你我距離。星期一至五晚7:9 ，Touchwood 走進澳門大小社區，捕捉生活百態。晚上8:3，不同話題。星期一男兒托自強，以男性角度看天下。星期二花花女世界，女人心聲無所不談。星期三健康有美麗，健康生活美麗有方。星期四嘉賓駕到，生活體驗一起分享。星期五 MV 視頻，音樂無疆界，激進視聽之餘，澳視生活就在你身邊。好多人咧中意玩蛙咧，都會係譬如喺屋企欣賞下佢啊，或者咧同一啲愛蛙嘅愛好者咧，咁一齊出嚟分享下、交流下。亦都有咧好多人咧都會將佢咧改蛙嘅喎。咁啊，身邊咧就請嚟呢位朋友 Teresa 啦，佢改蛙方面咧都好有經驗嘅。Teresa 想問下你咧，大概你玩蛙玩咗幾耐咧？如果話接觸個蛙咧，就應該有4年啦。咁而到現時為止咧，我都係比較中意玩嘅係 B 類，因為咧佢個樣比較特別啦，同埋 Q 啦，同埋咧可以改動。係。咁譬如你而家手上呢一隻啦，你改動咗佢邊啲地方咧？首先將佢頭髮亦都改過啦，原先個髮型唔係咁樣㗎啦。咁同埋個眼球啦、眼珠啦，都有幫佢改眼片先啦，都有幫佢改過嘅。即係佢可以黑埋眼啦，或者係開翻對眼啦，變翻套唔同色嘅眼珠啦，同埋黑個嘴啦，係啦，同埋佢本身咧嗰塊面係比較靚嘅，即係原裝版本係靚面嚟嘅，咁就搽咗即係噴咗個霧化劑嘅，幫佢霧咗個面，咁就方便翻攝影人士咧唔中意佢反光咯。不如我哋由頭開始介紹咧點樣去改啦，譬如由頭髮開始啊，我就覺得好似幾複雜咁樣喎，因為你會唔會成個髮型就咁買一個假髮翻嚟就咁笠落去，咁啊第二個頭髮咁樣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方法，另外有一個方法就係有啲人中意比較有心機嘅，就係逐條織翻落去頭皮入邊嘅。咁你需要有心機咯，即係每一條咁樣去織。咁玩蛙嘅人呢，就會買呢啲發牌翻嚟，跟住然之後每一條咁樣織翻入去嘅。哦，真係唔係話一排咁樣黐落去嘅，而係你要逐條。係因為咁樣係可以接近翻原本嗰啲頭髮嘅質感咯，同埋個型咯。咁即係話，譬如我哋想同佢 design 一個咁嘅頭髮咧，可以自己去做啦，真係逐條親手幫佢做啦。甚至乎有人係買啲染髮劑翻嚟幫佢染個頭髮咯。哦，明白。嗱，咁講完頭髮啦，咁譬如講下佢嘅頭部啦、佢眼睛啊咁樣，可以點樣改動咧？個眼咧就會用一個好大嘅力氣去開咗個腦先。本身開唔開得㗎？但係其實佢原本咧係冇諗過俾人改嘅個蛙床，即係後尾咧就越嚟越多人中意改啦，跟住就將佢拆咗啦。因為佢嘅膠咧係近年出嘅咧，就逐漸係黐得冇咁實，咁就而家就容易開咗啲啦。咁呢隻示範嘅咧，咁係一個比較古老嘅，所以佢開得嚟嘅嗰個樣就冇咁靚咯。可唔可以睇下入邊啊？我對入邊好有興趣啊！咁入邊咧，哇！佢有對眼啦，咁你其實需要用啲撬咧撬開佢，然之後換咗唔同嘅眼片啦。咁其實有公司咧係出版呢啲屬於 for brief 嘅眼片啦。咁其實佢哋出好多版。哇！好似我見到我手上呢啲咧，即係好似人咁樣啊！即係你人咧，我哋譬如戴 con 啦，除咗係真係可以矯正我哋嘅近視啊咁樣之外咧，散光啊咁，亦都有可以大眼啊，有 color coin 啊咁樣喎。有㗎。嗱呢隻就係大眼嘅，佢加大瞳仁啦。咁係佢入邊呢個位係大啲，係啦。閃粉去。係啦，有啲閃。